各位來賓各位弟兄姊妹你好。如果係來賓咧，我唔係音響佬，我係呢度嘅教會嘅主任牧師。不過咧，我即係手痕，咁啊中意推下啲掣啊，咁啊整下嘢啊，咁樣嘅啫。再一次咧，歡迎大家嚟到基督教全恩堂嘅浸禮慶典。再一次俾掌聲你隔離嗰位歡迎佢。呢個咧好重要嘅，今日咧係一個好特別嘅日子。我哋咧教會一年咧只係得2次嘅啫。我啲 effect cut 得2次乜嘢？係得兩次浸禮嘅啫。咁咧就所以咧其實每一次咧我哋都好隆重其事啊，係咪？帶晒所有樂器嚟，帶晒所有嘅總之咧重型金屬。我哋話俾你聽，每一次咧浸禮咧，我哋都帶晒全教會嘅財產出嚟嘅。最貴嗰啲嘢帶晒出嚟㗎啦，隆重其事啊！所以而家有你嘔一不慎咧，所有嘢都冇晒㗎啦，基本上。咁咧就點解我哋會咁做咧？我諗呢個係我哋嘅特色，即係我哋重視生命，重視咧每一個人嘅嗰個嘅生命嘅態度。喺我哋教會有一個好得意嘅特色嘅，就係好中意音樂。因為本人咧都好中意音樂即係所以咧我哋覺得音樂係好重要嘅。今日青年人係咪成日喺街嗰度見到舊嘢喺個身邊嗰度喎？你發唔發現啊？周街都有一舊嘢嘅喎，嗰嚿叫做 MP3 機，係嘛？無論你係講緊開頭128 M 嘅機啦，以前都好貴啦，而家越嚟越平啦，係咪？跟住咧256 M， 跟住而家啲人話幾多 G 啊？最高 MP3 機40 G 啊 ！Marco 你養你個40 G 嗰個？賣咗出去啦！最近係嘛？即係點解咧？因為咧係好多人哇，好中意熱愛聽音樂。我今日講一個秘密俾大家聽。嗱，大家留心喎。有好多人咧以為咧作曲係好困難嘅一件事。我今日話你聽，作曲係非常之容易嘅一件事。你知唔知一首嘅音樂，你而家你能夠喺個 MP3 裏邊聽咧，其實唔係一個人嘅事，係一班人嘅事。你數下有啲咩人喺度啊？嗱，第一。有咩人喺度啊？唱嗰個人啦，係咪？有唱。第二有咩人喺度啊？彈樂器嘅人喺度。第三，你知唔知有嗰啲唔見得到嘅編曲？知咩叫編曲啊？編曲咧就係將啲樂器咧夾成出啲咩樂器，呢段出咩樂器。咁仲有一個係啲乜嘢咧？仲有一個咧就係將嗰個節奏重新整理。你知唔知啊？邊個某歌手攞一首歌出嚟，其實真係唔係佢。我話俾你聽，70%都唔係佢寫嘅。係交俾人同佢改頭換面咧，改好多。所以呢首歌嘅出現咧，就唔係一個人嘅事。點解咧？因為咧一個人咧其實就係好乏味嘅。你發現個生命咧都係咁樣，生命都係咁樣。如果你一個人走咧，呢段路咧好乏味嘅喎。有冇人中意孤獨嘅？即係我命犯天煞孤星，孤獨終老。即係有啲人會因為咁樣嘅，有啲人咧就中意咧喺唔開心嘅時候咧就攬住棵樹嘅喎。但係今日好多樹咧就可以俾你攬下啦，係咪？點解啊？攬埋咧，唔好揾我，唔好見我咁樣，係咪？其實咧，我諗冇一啲人咧係中意一個人嘅。其實我諗好多人咧係中意多啲人一齊嘅，都中意咧喺個生命裏邊咧與人分享佢嘅開心同埋佢嘅喜悅。但係如果當你發現咧你自己好中意孤單嘅時候，你好中意孤獨嘅時候，你發現你個生命咧就唔係好光彩啊，唔識光彩啊！原來真係㗎，我哋發現一個人嘅生命之所以有光彩，唔係靠自己一個人可以行到出嚟㗎。你知唔知道啊？你知唔知道一個人嘅生命嘅光彩係因為有好多人咧參與咗喺佢嘅生命裏邊咧，先至成為一個有光彩嘅生命。每一個人嘅生命出世就好似咧，我哋一個叫做原曲啊，原曲就係哆唻咪發嗦啦西哆即係咁樣。你知唔知？好聽啊！你知唔知每個人咧好容易作曲嘅，好容易作曲嘅係啲乜嘢咧？當你喺沖涼嘅時候咧，你又好容易作曲嘅。有啲人咧就可能係去緊某一笪地方嘅時候，運緊工嘅時候可能作曲。有啲人咧就行下街嗰陣時候作曲。我識一個朋友咧，佢點樣作曲咧？我話你唔撞車都好嘢，原來佢揸緊車嘅時候作曲。原來咁恐怖嘅，佢揸緊車喎作曲喎。咁你點樣記錄啲嘢啊？我有部 palm 咯，用 palm 嘅，你估用聲控啊？用手噶嘛？佢揸緊車用手喎。
佢話點樣？揸揸下單手咯，因為佢打鼓嘅，咁所以咧佢四肢係可以唔同嘅同步嘅，即係好得意嘅喎，但係咧，如果咧你得你自己每個人嘅生命裏邊咧得一啲嘅原曲咧，就好單調。今日咧，我哋翻到嚟教會，今日我哋信耶穌，信耶穌嘅改變你嘅生命，唔係要將你原曲完全嘅抹晒，完全嘅咧就唔係抌耶穌嗰首曲啦，首歌你知唔知喺交響樂裏邊咧有一首歌係好出色嘅，呢首歌叫做《Messiah》。你知唔知我聽嘅時候咧係聽三個鐘頭，基本上係瞓咗覺啊！但係經典嚟嘅。好啦，收一收先嚇，係啦。嗱，如果咧太多就會騷擾㗎咯喎，係咪啊？咁咧即係啦，你發現咧喺個唔同嘅原曲嘅時候咧就好唔同啊。Messiah 好豐富，但係唔係一個人嘅作品。翻到嚟教會嘅時候咧，我哋咧喺我哋嘅生命裏邊咧，耶穌唔係要抹咗你嘅原曲。即係冇咗自我啦，嗰個你入到教會吸個餅印吸落去啦，唔係咁樣。耶穌喺翻你嘅原曲裏邊，令到你更加嘅豐富。經文裏邊咧有一段説話，其實係鼓勵嗰啲今日咧侍奉緊嘅人。佢話今日咧喺有好多嘅人咧，好多嘅見證人，好似雲彩咁樣環繞住我哋。雲彩靚唔靚啊？今日咧我話俾你聽，我哋真係覺得需要俾翻我哋嘅大掌聲，我哋嘅神啊！點解咧？因為琴日仲啤啤一聲，前晚仲砰砰聲，係咪？有啲人行下街，行雷先了，咁啊！咁我哋即係臨星期五晚啊，有啲人我哋就一齊去食飯嘅時候，一行雷啊，就縮塞喺街頭，因為好驚係咪？琴日咁我就即刻篤，哎呀落雨喎，今日點算好咧？咁啊，琴晚咧通常都係㗎啦，有好多電話講，喂有咩應變措施啊？咁其實我都話我都唔知點樣應變㗎啦。總之我知係一樣嘢，祈禱咯。今日好多人祈禱，有好多嘅雲彩就出現啦。雲彩最靚，你知唔知係咩時候？就係咧，你發現一個雲彩咧，就係如果咧有啲雲啦，跟住有啲光喺啲雲嗰度射落嚟，哇！就好似乜嘢咁樣啊？耶穌翻嚟咁喎，真係你知唔知啊？哇！嗰啲雲彩係最靚嘅。當我哋喺度諗下雲彩，你真係一諗起雲彩，你會諗起啲乜嘢？諗起咧就係有馬仔啦，有好多嘅唔同嘅情況出現。其實雲彩就係咁，聖經裏邊講嘅雲彩，佢係要話俾你聽，呢啲豐富嘅生命，呢啲多姿多彩嘅生命，唔係咧你唔識嘅，而係真係好多好多喺你嘅面前會做見證，佢要企出嚟，佢要話俾你知，生命係可以好靚嘅，好似雲彩咁靚嘅。今日呢一個亦都係啦，我哋參與教會同埋我哋咧點解要返教會一個好重要嘅目的，因為我哋知道我哋生命呢個嘅原曲，如果自己奏嘅話係好單調，我哋需要咧好多嘅弟兄姊妹去幫助我哋一齊成長，我哋更加需要咧神成為我哋嘅一個嘅音，一個其他嘅編曲啊，令到我哋嘅生命越嚟越靚，就好似咧一首好美麗嘅歌一樣。今日你願唔願意將你嘅生命咧去成為一個靚嘅編奏？但係好可惜，今日好多人咧，當講自己條命嘅時候，喂，你知唔知你自己想點啊？大部分人咧都係會講唔知啊。如果你播一隻碟，播一首歌，你唔知佢幾時完嘅，你會唔會聽啊？你唔會聽嘅。甚至嗰首歌突然間播下嘅時候，出一啲怪音，突然間本來但願我的喪你會中唔中意聽啊？哇！我中意聽呢啲啊，咁樣係咪？咁你可以咧去鴨寮街買嗰啲咧爛咗嗰啲機咧，翻去播，你就一定有呢啲歌聽。但係冇人中意咁樣聽呢啲歌㗎，係咪？每個人嘅嗰啲歌係聽到係有節奏嘅，聽到有起伏嘅，有安靜嘅時候，有澎湃嘅時候。呢啲係因為乜嘢？因為有設計過。今日神，你將你嘅生命交翻俾神嘅時候，神將你呢個嘅原曲重新去執翻靚啲，奏翻喺你生命上高嘅樂曲，奏翻喺你生命裏邊應該發揮嘅樂曲，係發揮得更加靚嘅樂曲，而且唔係淨係一個人去奏，而係一班人去奏，以致你嘅生命就好似咧聖經裏邊講，如雲彩，成為一個嘅見證，係好靚、好燦爛。無論今日你中意西樂，無論你今日中意粵曲，
無論你今日中意咧嗰啲叫做嗰啲叫做咩啊？即係嗰啲卜卜齋啊，嗰啲即係嗰啲叫做咩啊？唔係叫南磨，我哋唔叫南磨啊，叫做數白欖。知唔知咩叫數白欖啊？哎呀，你哋咁老㗎！數白欖咧就係數白欖啦，係嘛？無論咧你中意咧印度嗰啲音樂，無論咧你中意民族歌曲，總之你將會成為一個靚嘅樂曲，因為咧你嘅生命咧有神，有教會嘅生活，有弟兄姊妹一齊去參與。同你加油講，好嗎？今日咧你都可以奏一首靚嘅歌㗎，你知唔知？所以弟兄姊妹，你信耶穌嘅，我話俾你聽，開放你嘅生命，讓更多人去參與。未信耶穌嘅，我想話俾你聽，冇錯，你係要行返自己嘅路，你都係要自己行㗎啦。不過有更加靚嘅色彩，更加靚嘅音符喺你嘅生命裏邊咧展現出嚟。呢個就係我哋嘅主耶穌基督改變你一生啊！呢個係好重要嘅。我哋一齊同心低頭祈禱啊！親愛嘅主，我哋多謝你，主，我哋聽到大自然嘅聲音，我哋聽到風嘅聲音，我哋聽到樹木俾風吹過嘅聲音，主，我哋聽到海水流動嘅聲音，完全都係你喺地球裏邊所奏出嘅交響樂。主，我哋多謝你，你話俾我哋聽，如果得風聲，生命就好枯乾；如果單單係海聲，澎湃得嚟，亦都冇結果。但係你將唔同嘅好嘅嘢擺喺我哋嘅生命裏邊，叫我哋生命轉化成為一個有色彩嘅樂章。求你去祝福每一位弟兄姊妹，求你去祝福每一位來賓，喺佢嘅生命裏邊，佢捉到你，同你一齊行，接受你成為佢生命嘅主。求你帶領佢哋，求你讓你自己親身嘅去經歷，去俾佢哋咧顯現俾佢哋睇，俾佢哋生命裏邊會知道原來有一位嘅神係每一日都看顧住我哋。主，我哋多謝你，讚美你，聽我哋嘅禱告，係奉主耶穌基督得勝名求。